佢上去就唔係擺公眾咯，就淨係。我知咗。好啊好啊，多謝。今日嚟揾阿姑媽嚟元朗飲茶，好耐冇見。我都喺度。keep 佢 running 啊！係啊，唔緊要㗎，係啊，因為都係可以拍長啲。你夠 storage 咩？夠嘅，係。呢度啲蟹鉗好味㗎。咁我每次帶都點啊？係啊，叫咗夾多嘅，如果唔係叫個好出名啊！呢間北京南溪啊，佢嘅好細個就聽見，好似係最初尖沙咀人聽係而家都我嗰邊冇，我新豐嗰邊冇，係呢個咁靚嘅商場先至用得。係啊，好似佢哋8年前嚟嗰次都未佢哋8年前兩姊妹嚟嗰次都有嚟食過。唔記得咗啊！我都冇，我覺得。要啊，因為翻去尤其驚佢東九嗰邊啊，東九龍啊塞車啊，咁所以都係鐵路穩陣咯。嗰時候好似有嗰個都未嘅，因為例如計一陣飲到4點零5點咁啦，咁樣即係粗略咁計就搭翻港鐵咁去翻你教嗰啲調翻轉頭，因為如果我全程調翻轉，最遠去得到鑽石山啊！哦，係喎！你今次咪翻旺角啊？你係啊，翻到最篤嗰邊，咁就佢哋咁就個鐘啲鐘啦。咁但係因為我交帶咗佢哋放咗學，去到商場。唔該曬，不如而家啊，經常你經常嚇點啊？緊要。我交代咗佢哋去到快餐店，咁我就撳咩事，咁佢哋食完又打俾我，阿爸我翻去啦，咁我又同佢睇車，咁佢有鎖匙，咁咪由佢試下翻好咯。依家 modern age 其實如果係要教嘅時候咧，都係要教，大約都要咁教嘅。係啊，自己嘢搞掂佢。係爭在未真係上到中學，由佢自己放飛嘅啫。係啊。呢個你又試下？我知，係啊。菜花又好味。中意甜甜地啊？好，唔該，好。幾好啊！呢度有另一部 cross cut。影張相先。好啊。
咩有兩個㗎？兩個啊？哦，我睇到一個啊，我唔要啊。哦，你唔要係啊，啱啱好啊。你冇正話冇講你講，我唔要啊，我話唔要。冇啊，黐線。今晚飲茶。可以飲茶都得，食嘢。係啊。好啊，食嘢，好呢個。好，幾塊。哇！呢個好味喎。係啊，我嚟親都係食呢個嘅，因為我中意食嘅嘛，係要食呢啲，就係呢個公仔嘅。好好。味有啲粗啊！你哋食翻唔使怨我㗎呢啲，我啲牙聽啊，嗰啲奶哦，唔聽話，同埋我食量又少啦，我一樣兩樣已經飽啦。嗯，好熟啊！啊，係咪會留晒5月啊？5月留晒。 6月19先走，哦，都有成，係好多時啊有成個所以我聽日月。嘅時候，我隔離嗰邊。好啊好啊，拜拜。你行深啲啊咁啊。哇！係啊係。唔使移過嚟我度，你哋食得㗎啦。呢啲都冇啊？睇。誒老公。
自己先搞掂，你又可以拖俾佢食。咁你今晚都留喺度食飯啦，因為今晚二姑媽同二姑姐同細姑姐係啊，又有得諗喎。我晏啲同佢哋遙控嗌餐嗰陣時，我同佢哋溝通下，4點半到，我一陣我見係應該係啱啱入過2點㗎嘛，係啊早嘅。嗰陣橫掂都係咁少過嚟元朗呢邊聚下。之前我翻嚟嘅時候，太陽好緊張嘅，係嘛？係啊，上次你係見到即係電視劇個仔啊嘛，嗰啲同個仔去交警山啊。係啊。我哋以前小學去啲廳都去耐好多，佢嗰次去2日啫。先去1晚2日。但係我哋以前小4、5去嗰啲已經去成個禮拜㗎。而家啲父母變咗啊，你會好唔放心呢樣嘢啊？係啊，其實唔使啊，即係我話好細個梗係唔得啊。係啦，佢而家歲9歲11歲啊。呢個真係好味，啖啖都好享受。我要就我啲眼啊！聽我話食第啊，呢啲我食唔到啊！但係我喺嗰個 Burger 山嘅時候，都係望過嘅。嗰個唔算旺角，喺邊度嚟？嗰個如果係啊係啊，因為如果你用旺角嚟計，我同你步程都唔遠嘅，但係拉一手你要預時間啊，嗰度就多咗半個鐘腳程啊。你記唔記得我哋落完山跟住咪同佢去食牛雜嘅？牛雜嗰度就旺角堅皮。哦，OK。遲啲同我食2次啦。係啊，值得啊都。哦，你講你呢位朋友直情係你飛香港呢一段 tour 會嚟嘅。過幾個禮拜過嚟，喺越南食。哇，好靚！每一樣嘢都好呢個好正。係喎，見到都流口水，明白。好似聖幾同太陽會放假啊！姑媽飲茶。暑假不如啊你，係啊。佢哋幾時暑假？我仲喺度㗎。應該就你如果咁嘅，我可能約早啲啦，係啊，因為我有影低佢哋個效力嘅。因為你都明啊，香港放啲長假啊。5至10。好靚啊！呢個。呢啲圈係 exam 啊，如果你變咗可能5月尾或者6月頭啲，已經。
呢表妹，呢度有另一部啊，cross cut 啊。嗱，唔即上先，好啊，坐埋邊。查下姑媽，係啊。好啊，食嘢。好熱啊！你呢個粟米羹，我呢個魚羹，呢個好好味，係咯，仔，好做得好正嘅。係喎，見到都流口水啊，靚晒，哇！小籠啊！你好，多謝。我要先坐分啊！喂，冇你哋自己叫翻。
地。雞地啊？嗯。哦，我又影下個畫。鳳琴街。係啊，哦，係咪呢個 Residence 88呢個？唔係，上少少。哦，再上多少少，好嘅。